冇理由喎！我對眼睇得好清楚嘅話，無論所有嘅兔仔啊、貓貓啊、機關動物鏡都有嗰啲箱裏邊，有冇睇清楚啊？你隻兔仔落喺房裏邊啦，係咪？嗱，剛剛説先啦，施咒語嘅時候咧，兔仔咧，佢會走㗎係咪啊？但係佢未施咒語咧，佢會唔會走㗎？會唔會走㗎？我哋睇下，喂，乖乖地啊，唔好走嚟走去啊，知唔知道？嗱，剛剛説先啦，佢會施咒語嘅，施咒語嘅時候點先？咩事？好啦，喂。可以啊，乖乖地個兔仔。不過我哋施咒語之前咧，你哋都唔好離開個兔仔嗰啲㗎，好？喂，當你真係見到隻兔仔嘅時候咧，你同我講啊！嗱，好需要你嘅兔仔咧，當我哋攤開手指，嗱，真係施魔法啦。咁我哋就魔法咒語就叫兔仔消失，好唔好啊？準備，1、2、3，兔仔消失。如果當時成功嘅話咧，兔仔就哇咗，俾咗星子先啊！跟住去邊度？去邊度啊？去邊度啊？我不知道啊，唔到啊！